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我呢個 Moverny Channel 呢個頻道。咁啊，如果你中意睇我呢個 channel 咧，麻煩你俾 subscribe、like、share、comment 啦。你哋嘅支持咧係會俾我好多個鼓勵，咁我可以繼續去試多啲車，同埋分享我其他嘅 lifestyle 俾你哋。咁前面我呢一部咧係2026年 Honda Civic Hybrid。咁你冇聽錯，而家我哋已經係9月中嘅2025啊，時間過得真係快，已經去到踏入呢個2026年。咁所以 Honda Civic 加拿大咧就俾咗我呢一部2026年 Honda Civic Hybrid。咁啊，即係雙動能汽車，即係有呢個汽油缸engine 啦，gas engine 同埋呢一個電動嘅 motor 嘅。咁佢咧就最高型號 Sport Touring。咁你睇到後邊咧呢個 Civic 咧，同而家其他嘅 Civic 個尾咧都冇乜大嘅改動嘅，因為其實講真，佢呢個尾已經係好靚。咁啊，有咩唔同咧？就可能佢個襟章呢個 Civic 係黑色，就唔係 chrome 啦，係得 Honda 呢個 logo 係 chrome。Sport Touring 又係呢個黑色。咁咧佢就有一個 hybrid 咧係熒光藍咧，話俾人聽你呢個 hybrid。呢個係唯一咧一個標誌話俾人聽你呢個係 hybrid 而唔係普通嘅 gas Civic engine 嚟嘅。咁啊，我 test drive 咗咁多車咧 ，so far 係好少見到一架真係 bright red 嘅咁鮮豔嘅紅色嘅。咁我就覺得呢個紅色咧襯托係呢個 Civic 係唔錯嘅。尤其是佢有好多嘅 black 嘅邊咧，同埋佢個倒後鏡咧，係呢個 model 係黑色，咁變咗係好襯到紅色黑色呢一個組合。咁啊，佢有18寸 Continental Tire， 咁啊，唯一係個 rim 咧，我就唔係咁中意，因為我覺得佢好似硬硬地色咁咧，就唔係我個 style。咁呢個係見仁見智啦，呢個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咧，2026年咧 Civic 咧前面其實都冇乜點改動嘅。只係前面個泵把咧係有少少改良咗，唔同咗。但係你都睇到佢前面咧都係個 grill 咧黑色去襯托翻其他嘅黑嘅。咁我覺得呢架紅色咧係非常之有動感啦。咁有所不知，我成年咧其實試咗咁多車咧，係非常之期待去試呢部2026嘅 hybrid。點解咧？Honda 其實出咗 hybrid 好多年㗎，但係佢從來都冇喺 Civic 裏邊出個 hybrid， 佢好多時係 inside hybrid 或者其他嘅 hybrid。咁今年咧，佢2025年2月咧喺加拿大嗰個國際嘅車展裏邊咧，佢攞咗 AJAC 嘅 Car of the Year。咁我亦都睇到好多同行咧試過呢個 Civic hybrid， 都覺得佢好正。咁我覺得佢正唔係因為人哋話正，因為我自己通常都自己中意感受，佢自己去 observe， 佢自己去衡量究竟呢架車係咪正。咁我可以咁講，呢一部車我可以 agree 同其他同行咧，呢架車係物超所值 ，bang for the buck。咁而家咧，如果你去到 Honda 加拿大個 website 咧，你會見到佢個 base 嘅 Civic 咧係開始由31,000起，嗰個係 base engine 1.5 litre 咧4氣缸 natural aspirate， 咁就有158匹馬力同埋133嘅扭力。咁如果你係肯有少少鬆動錢，或者你係願意俾多少少錢咧，係37,000蚊，大約俾多6,000蚊度咧，你就可以有呢架hybrid。咁啦 hybrid 咧，佢就37,000蚊起啦。咁佢俾我呢個最高型號咧，就41,000蚊加幣起嘅 plus tax。咁呢個就係 Sport Touring Trim。咁點解我覺得佢物超所值啦 hybrid？ 而我建議你哋買 hybrid 而唔係 base engine 咧，就係佢個 base engine 咧，由個摩打同埋 gas combine 咧，佢個馬力係200匹馬力。而最重要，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個扭力咧，佢係223 combine torque， 即係個 gas 同埋個 electric motor。你可想而知呢個223嘅扭力 compare 佢個 natural 個 engine 咧，即係個 base Civic 咧係得133。咁你俾多啲錢咧，又唔係話好多，你5,000-6千蚊，你呢架車好慳油，有 hybrid， 佢起位好快，好 smooth， 架車好寧靜，好 roomy。你今時今日咧已經好少品牌出 sedan， 而呢架 sedan 係多元，我覺得係多元化，同埋係有 style。有外在美，有內在美，所有嘢都係非常之 bang for the buck good value。後邊坐到3個人，咁咧後邊呢個 trim level 咧 Sporting Touring 咧係有 heated seats 嘅。咁啊呢度咧，如果你中間唔使坐咧，咁就有個 armrest 啦。
唯一一樣嘢美中不足咧，我就覺得你俾咗呢個 touring trim sport trim 咧，冇理由後邊冇 power outlet，後邊冇 ventilation 咯。呢樣我唯一覺得你俾到咁高成4萬1，冇理由後邊冇嘅。OK， 咁啊呢度就有 power adjustable seat 啦，有呢個 power mirror、power locks 同埋 power windows。咁我着咗架車俾你睇到咧。佢係好寧靜，真係好寧靜。有時寧靜到我自己行咗出去先知道原來架車未熄㗎。不過佢會有嘟嘟嘟話俾你聽，你未熄。咁你睇到呢個 dashboard 咧，咁我開個冷氣先，因為今日好熱。咁呢度有 charge 電話啦，呢個 automatic 啦，有唔同嘅 drive mode 嘅。drive mode 咧就有 sport 啦、individual 啦、normal 啦、econ 啦。咁你睇到咧，左邊呢度就係話俾你聽你有幾多電啦，呢度就有幾多油啦，同埋呢個 backup camera 啦。咁啊呢度有 Bose system 啦。咁啊特別鳴謝 Honda 加拿大俾我呢架2026嘅 Civic，可以話俾你聽，呢架車佢真係啱啱真係落地冇幾耐咋，因為我攞呢架車嘅時候先16個 kilometer 用咗，非常之舒適。我覺得佢呢個 engine 各方面真係一流，呢個 hybrid。所以喺呢1-2年裏邊，你見到 Civic 嘅 hybrid 同埋 CR-V hybrid 越嚟越多人買嘅，因為佢係一個 proven product。咁啊，希望你中意睇下呢個 channel 啦，同埋你睇下你有啲咩意見啦？你覺得呢個 Civic hybrid 點咧？或者你係咪已經揸緊 Civic hybrid 咧？如果係，你話俾我聽你中唔中意定唔中意，同埋有啲咩佢應該去改善啦？多謝收睇，冇。